鏡頭望落去下邊咧，大家應該都見得到咯，嗬，幾旺場嘅喎，起碼啲生意租得夠多啊，係咪？嗱，幾多人添嘅喎，仲要角度睇下，嗱，大家睇下嚇，頂層我以前有去過㗎，我記得啊，咁但係咧，而家望上去，哇，每一層都租到滿嘅喎。不過咧，天氣炎熱，嗰度嚟食魚皮咧，就確實真係辛苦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始終係舊屋啊。咁佢裏邊嗰啲冷氣咧就不是太勁嘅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係星期五，而家係晏晝4點鐘啊。咁咧今晚我就約咗個老婆去食飯，去我哋成日都去嘅上下九一間好出名嘅鋪頭，食魚皮嘅。咁啊，我相信講到呢度，大家應該比較熟悉啦。即使你未嚟過廣州都好，我諗都應該聽過陳添記呢3個字啦。咁另外咧喺上下九商圈呢度咧，又有另外一個地方，我又好耐都未拍攝過嘅。即使我唔講你未嚟過都好，你都應該聽講過㗎，就係荔灣廣場。至於我面前就係長壽東路荔灣廣場嘅入口。咁喺呢度咧，如果我哋想過去上下九，有乜嘢最便捷嘅方法？其實係穿過荔灣廣場。咁但係我咧係一個其實我係唔怕死嘅，我純粹係迷信嘅啫。咁其實咧都唔係咩好嘢啊。佢上邊換咗字之後咧，又諗下不如去拍攝下。加之而家日光日白，我邊咧曬到咁樣，應該就冇乜嘢嘅，係咪？咁啊，我咧就決定喺呢度穿過去，咁啊睇下而家荔灣廣場變成點樣。咁啊，出發啦！如果大家有嚟過荔灣廣場，應該都知道啦。以前咧呢度係一個上下九一個潮流地嚟嘅。咁然之後因為一啲種種嘅原因啦嚇，咁就而家就已經變成咗賣玉石嘅地方㗎啦。咁啊因為佢見到啦，有幾層嘅，同埋上邊咧係圍咗好多嗰啲透明嗰啲網。通常咧嗰啲大型嘅商場都會有呢啲網嘅，咁係有一定作用嘅。咁我哋行下先啦。嗱，我非常之記得嘅，以前咧上到嚟呢啲地方啊，好多嗰啲年輕人玩意賣㗎。我最記得㗎啦，有本嚟自香港嘅雜誌叫 Yes，當時應該係星期五出嘅，我唔肯定啊。總之翻到嚟廣州咧，就係星期五晏晝。咁當時咧，我仲要喺花都讀書㗎。咁然之後咧就專程走嚟買，慳好多錢，咁嚟買嗰本雜誌嘅。咁啊呢個咧就係我哋嗰個年代嘅玩意。然之後咧嗱，而家咧就已經變成好多賣玉石嘅地方啦。咁至於玉石咧，我就梗係唔介紹啦。我真係我話識你都唔信啦，係咪先？嗱，有啲24K 嘅配件啦。咁然之後呢度望出去咧，嗱仲有上邊呢一個觀光電梯都係好潮流嘅當時。咁啊，因為咧啲後生仔鋪頭好少會有呢啲東西嘅，咁啊時至今日咧嗱仲用得嘅喎，係咪？鏡頭望落去下邊咧，大家應該都見得到咯，嗬，幾旺場嘅喎，起碼啲生意租得夠多啊，係咪？嗱，幾多人添嘅喎，仲要。咁另外咧，我亦都見到有不少外國商人過嚟呢度採購嘅。咁啊，另外仲有一個事情咧，就係好多鋪頭啊會放咗呢種冷氣機，移動式冷氣機嘅。咁可能商場裏邊冷氣唔係好過，確實我喺而家呢度行緊呢個時候咧，都覺得好似幾熱嘅喎。再換個角度睇下，嗱，大家睇下嚇，頂層我以前有去過㗎，我記得啊。咁但係咧而家望上去，哇，每一層都租到滿嘅喎。而且咧，我睇見嘅係全部都係嗰啲做玉石嘅生意啊，無論從玉石啊，到嗰啲首飾啊，各種都係有嘅。咁再嚟呢個商場咧，當時亦都係覺得好豪華，我唔知用呢個詞算啱唔啱啊？就喺前邊咧，你係可以見到有個中庭廣場嘅。而家咧我都見到個中庭廣場啊！以前我講以前啦嚇，對西關呢邊咧真係並不太熟悉嘅，唯獨從邊度開始咧，就真正係荔灣廣場。因為當時咧，如果話你話去上下九買嗰啲嘢咧，其實都唔係好適合我嘅。而家咧有好多玉石啊，朱砂呢度係賣緊。咁但係我行咗呢段時間咧，我就確實真係未聽到過有粵語聲音啦嚇，真係冇嘅。全部有好多網嘅喎。咁上邊都見到有啲垃圾可能
膠紙袋啊吹咗落嚟嘅。咁我而家就行過去對面嗰度再睇下，因為嗰邊咧就更接近上下九步行街嘅。咁我同老婆去食嘢嗰度咧係喺寶華路嘅。再嚟睇下呢度啊！我記得以前呢個係有嘢食嘅，但係我太細緻，我唔係好記得啦。咁啊，再嚟啊呢邊係咪全部都係鋪頭嚟嘅喎？不單如此喎，仲係有好多住宅樓啊！咁佢呢個住宅樓係一路都有嘅，就唔係後尾先至出現嘅。咁至於喺呢度一步之遙出翻去咧，就已經係德星路嚟㗎啦。咁喺直播嘅時候咧，我都經常經過嘅。咁而家夏天咧，陽光係非常之猛，尤其今日晏晝咧，今朝咧都仲落雨添。嚟到呢度咧，我都覺得係比較靠近上下九嗰邊咧。我記得以前，我講以前啊就更多餐廳嘅，因為嗰度咧有兩間美式快餐店咧，都係好出名嘅。咁我有時候嚟到荔灣廣場咧，都係會去嗰度買啲嘢食。有錢咪食好啲咯，冇錢咪食平啲咯。咁之前都帶大家去門口睇過嘅，嗰兩間美式快餐店咧就已經冇做好耐嘅。呢度咧可能太熱啦啲鋪頭，咁啊所以咧中庭呢度冇人嘅。我記得上網睇過啲相嘅，如果到秋涼嘅時候咧，好多發貨嗰啲哥哥咧就會喺度打包貨物㗎啦。咁如果你係一個首飾啊水晶愛好者嘅話咧，其實你係可以嚟到呢度揾到好多心頭好嘅，真㗎。因為我都有朋友喺呢度，以前我唔係講以前，我唔係講依家，都有喺度做生意。嗱，再換角度睇下，上邊係咪有好多嗰啲安全網啊？係。咁而且咧有好多批發嘅平台都喺呢度。作為一個基地啊，譬如呢個咁嘅網紅直播電商平台供應鏈基地。咁你話以前賣嗰啲潮流雜誌嘅鋪頭喺邊度？咁我梗係唔記得啦。嗰陣我大概係17歲左右啊，已經翻咗幾番，我都25年之前嘅事啦嚇，我肯定係唔記得嘅。嗱，再嚟呢度咧，同先頭我哋睇嗰個應該係叫做西翼吧，一樣啊，都係上邊好多鋪頭，感覺上呢邊冇嗰邊咁旺場啊，感覺上。咁啊，再嚟大家睇下嗰度嗰個樓梯係咪手扶梯一層一層咁嘅喎，真 OK 旺嘅喎嚇嗱。上邊都租晒出去啲鋪頭，包括下邊咧亦是如此啊！好多 counter 位咧已經租出去，啲係固定鋪頭嚟㗎啦。我記得以前咧嚟荔灣廣場，如果再要上去上邊嗰啲鋪頭咧，喺呢度等 lift 㗎，咁啊哇超級多人㗎！咁啊時至今日，雖然話冇早幾年咁冷清啦，但係你同嗰陣比，都仲係有一段距離嘅。咁啊再嚟啊，上邊其實係一個酒店，呢度仲賣埋呢個陳皮添嘅喎，勁嘅喎，又賣衫咁樣嘅喎。咁我相信咧呢度嘅租金應該唔會太貴嘅。咁啊再換個角度睇下，嗱係咪幾旺場嘅咩？哦嗱，對面咧仲有個賣零食嘅鋪頭啊，唔係淨係賣嗰啲珠寶首飾生意嘅，咁啊當然係為數不多啦嚇。有賣帽嘅，我見到賣雪糕嘅。如果繼續往前行咧，就係我以前嚟到荔灣廣場嚟得最多嘅地方啦。咁啊就係前邊嗰兩個快餐店啊。咁嗱，你話旺場咧，其實都有鋪未租得出去嘅，係咪？咁啊嗱，譬如呢度咁，都係有鋪未租得出去嘅。咁可能因為近上下九吧嚇，呢度可能呢幾個鋪位鋪租比較貴啦，我估嘅啫。不過再嚟上邊咧，其實有個餐廳嘅，喺外省係幾出名嘅呢個太妹啊，食自助火鍋嘅咯，就係呢個位置啊！以前應該係肯德基定係麥當勞sorry 唔係麥當勞，定係披薩喺呢邊咧，我都唔記得啦。同埋佢哋好得意嘅係有兩條手扶梯嘅話，係有兩條樓梯嘅喎，不過已經停咗。既然老婆未到，我又落嚟呢度行下睇下咩樣啊！嗱，有好多嗰啲做珠寶小首飾生意嗰啲咧，佢係都幾勞動密集型嘅，咁啊要請好多工人喺呢度嚟包裝嗰啲珠寶啦。嗱，再大家睇下呢一層啦。啱先咧，我都係喺
第二層嗰度睇嘅就係咪好多嗰啲豬仔嘅，咁啊10蚊又有嘅噃，係咪？全部10蚊，又有啲係按克計嘅。呢度有啲手串啊，各種啦。咁只要你問我呢啲係咩貨色，我就梗係答唔到你。仲有松石行啦，甚至乎隔離玻璃嘅啦，可能都係一啲比較大眾化價錢嘅選擇啦嚇。不過行到嚟呢度，確實正如我先頭所講，可能冷氣真係唔係好夠啊！睇下，仲要加多把風扇嘅，係咪？咁呢邊又賣水晶㗎啦，前邊又賣飾品㗎啦，呢度咧就係嗰個觀光梯嗰個 lift 口啦。呢邊感覺上冇先頭喺長壽東路嗰邊入嚟咁熱鬧嘅，咁但係生意都係多啊！嗰邊真係熱鬧好多，係大戶超出我想象㗎啦！呢啲豬仔10蚊啦，應該 OK 嘅喎。即係其實如果你唔去諗嗰件事情嘅話，我覺得即係冇乜嘢嘅，係嘛？啱唔啱啊？嚇！即係浪費咗一個咁好嘅商場啦，我只能講就係不過還好嘅，都仲有咁多租戶。咁再嚟隔離呢度咧，嗱仲有賣煙酒添嘅咩？好啦，咁我又出翻嚟上下九呢度啦。咁今日因為可能真係天氣熱啊，咁上下九最大問題就係真係太熱啦，就人不算太多嘅。而家呢個時候咧，我就梗係又翻去有冷氣嘅地方啦。我會過翻去寶華路嗰度長壽路地鐵站等老婆嘅。嗱，趁住呢個機會咧，我慢慢解釋下附近有咩地鐵站。以我而家企緊呢個位置嚇，向正前方一直行，見唔見到有棟樓綠綠地色嘅咧？嗰度係黃沙地鐵站，咁係遠嘅嚇。咁但係如果你又係繼續往前行，向右轉咧，就係寶華路長壽路地鐵站。然之後將鏡頭轉過嚟呢邊嚇，一直行挨住左邊呢條一直行咧，就可以去到文化公園地鐵站。咁至於仲有一個地鐵站咧，就喺呢個方向過去，就係華林寺地鐵站。咁呢3個地鐵站咧，就唔計黃沙嚇，黃沙唔關事，都係好近上下九步行街嘅。如果大家話要想去永慶坊嘅話咧，強烈建議就去1號線地鐵1號線嘅長壽路地鐵站。你記住寶華路就係㗎啦。咁如果你話我真係想嚟係荔灣廣場睇下喎，咁我建議係6號線嘅華林寺地鐵站嘅，行下華林寺再過嚟啊嘛，係嘛？咁至於呢邊咧，其實呢個文化公園都近嘅，都近嘅，咁即隨轉變啦，差唔多嘅啫。咁尤其咧文化公園地鐵站咧，如果你走得啱時間咧，大概呢個鐘數咧，或者朝頭早咧，仲見到好多年輕人添。係有嗰啲年輕人咧，着得仲潮過，同埋仲後生過我哋早幾集咧喺東山口見到嗰啲妹妹啊，因為佢哋係賣衫㗎，係啊。應該就冇乜嘢買，我哋入去。要買荔枝。買荔枝係啦，個女咧就點咗名話一定要買啲荔枝，咁我咧就想買啲包，聽日早餐食嘅，咁我就僅此而已啦。咁另外咧有觀眾就問啦，喂，我真係唔係好識呢度附近有咩好嘢食喎？
喺寶華路，我認為係最多好嘢食嘅，最多選擇嘅有餐廳啦，又有小食啦，各種都有。咁我哋先去完市場買完餸，再出嚟同大家慢慢講。既有老字號啦，又有新進嗰啲牛肉火鍋店啦，甚至乎五節茶樓啦，其實喺寶華路都可以揾得到嘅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話我要食好豪華嘅、好貴嘅、坐得好舒服嘅，咁咧首選唔使講嘅，一定係陶陶居嘅嚇。咁陶陶居咧，其實離寶華路都係好近嘅，行到路尾轉左咁就係嘅啦。咁嗰度就唔講，我哋淨係講寶華路有咩選擇。嗱，呢度仲開咗間新嘅食螺絲粉啊！其實如果嚟自海外觀眾又或者嚟自香港觀眾，你對於螺絲粉呢樣嘢咧，你好想試下，我一定要試，我聽過好多次啊。雖然我唔信你會聽過好多次，但係如果真係要試，我推薦呢一間嚇。個女中意食嘅，因為個女係比我懂食呢樣嘢得多。周成之螺絲粉，過馬路先都多人嘅喎。而家呢個時間段，咁係嘅，佢嘅優勢係近地鐵站咯。不過再嚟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經常經過都會買麵嘅地方啦。而家買定係等陣翻出嚟買啊！而家買埋佢啦嚇。呢度就係紅記嘅，係嘅，係咪紅記？我冇記錯人哋嘅名啊。我唔中意嗰種，我中意粗啲嘅，即係軟啲嘅，係啊。咁同埋佢哋啲水餃都係唔錯嘅，我中意粗嗰種麵。佢有好多選擇嘅，冇揀有揀，乾嘅唔乾嘅，有揀全蛋就濕蝦子麵，咁難記嘅啦。要粗嘅，係啊，要粗麵嘅，賣5蚊半一斤，仲平咗喎。之前賣6蚊半嘅喎。要俾幾錢啊，靚女？5個半。俾5蚊半係嘛？係咯，平咗喎，真係。要啲餃子。要啲餃子啊！俾咗5蚊半先。得個韭菜㗎啦。好，咁我哋係繼續行啦。哇！呢度開到又一間新嘅鋪頭喎。呢度係食蒸飯嘅喎，又媽媽包粽喎，鹼水粽5蚊喎。咁係哇！你現場包緊，因為差唔多到端午節咧，粽係好賣嘅。咁佢哋啲鋪頭就要包定啲喺度等客人買啊嘛，現場包㗎嘛。你睇下，個隔離又賣豬肉嘅。喂，呢度咧仲有個五香牛雜添，亦都有啲遊客坐喺度食㗎嘛。感覺上呢條街好似冇之前咁熱鬧。我覺得唔關嗰啲城管哥哥嚟趕走嘅事，因為落雨嘅，同埋太熱咧，有時啲小販咧唔係太方便嘅。嗱，呢啲麵啊咁大袋啊，6蚊半咋，係咪？幾好食啊！佢哋呢一間係，紅記做咗好多年㗎啦。而家呢個時間係啱啱夠5點啊，市場唔多人嘅喎。我可能真係天氣嘅原因啦，又落下雨唔落下雨咁。呢度係咩啊？荔枝13蚊2斤。嗱，又有三華李啊6蚊雞啊10蚊2斤，即係如果你買2斤就5蚊雞啦。咁好多蔬菜都上市啦，又有苦瓜、節瓜就賣緊2蚊半。咁隔離呢度仲有個賣牛雜嘅添。咁至於我哋咧仲想買啲蝦嘅，不過可能未必而家買住走嗰陣先，因為近市場好方便嘅啫。咁寶華路市場呢度咧係分咗幾個區域嘅，一個咧你可以入去室內買，第二咧嗱戶外都有嘅。咩話148蚊1斤？嚇？九節蝦都係98蚊咋，係嘛？平啲呢啲就43蚊，唔係嗰個筍殼魚嚟嘅。咁呢度入去咧就市場室內部分啦。我哋今日未必入去，入唔入去啊？因為肉啊嗰啲唔會而家呢個時間買嘅。嗱，呢度咪有百富路，廣州都有百富路賣㗎，係咪？嗱，你睇下上邊呢度寫住，但係就咁梗係冇佛山啊、南海嗰啲咁多，尤其係南海嗱，係咪？飲支啊，我想飲支，我啱先已經想買嘢飲。8蚊雞2支啫喎，呢個係純牛奶嚟嘅，冇糖嗰啲嘅，好過飲可樂啊，係咪？哇，凍冰冰正啊！嗱，奶又飲完啦，好啊，好過飲可樂啊，係嘛？咁啊，我而家記得我哋買包嘅地方咧，係要穿過個市場嘅。嗱，而家呢個時間咧，啲水產都平喎，九節蝦我都見到58啊，嗰啲25蚊沙蝦咋？咁而家梗係唔買住，我水條攞住去食撈魚皮咩？咁啊，市場室內部分就舒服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如果非要買豬肉不可咧，其實就係呢個時間可以選擇嘅，因為
因為呢度咧係室內市場，稍為會好啲，戶外嗰啲就一定不考慮㗎啦。呢個市場咧就方便嘅，近得地鐵站咁近嘅咧，又有咁大咧，實屬不多。而且咧佢又有戶外部分，又有室內部分，又有水果，又有肉，又有魚，幾好嘅，唔錯。而且咧價錢一啲都唔貴嘅，買粉絲好啊！就係呢度啦，好多戶外嗰啲賣蔬菜嘅鋪頭嘅小販嘅，咁有得幾貴啊？係咪？咁我哋又唔買菜，我哋前邊賣包。其實如果唔係落雨，我哋就可以再周圍行下添嘅。咁但係落雨就真係不必啦嚇。家姐好多嘢咧就唔使依家買嘅。前邊買包老廣州應該搞錯，係叫老廣記。呢度都好似係連鎖經營嘅，咁同埋價錢唔貴，同埋啲包都幾實在。就係咁啦，多嘢食啊！薩琪瑪2蚊一件啦，腰果酥20蚊一斤啦，仲有炸蛋散啦。咁我哋係買酥皮包嘅嚇，冇餡酥皮2蚊。酥皮包紅豆酥皮呢個3個半又得，冇餡酥皮包係冇餡酥皮包。咁仲有椰汁包係邊個咩？嗰啲食夾蛋都可以嘅，要半斤定1斤啊？幾錢斤啊？嗰啲10蚊嗰度寫住10蚊，要半斤咯。半斤好啦，係嘛？咁仲有紅豆酥皮，同埋佢啲紅豆酥皮都好食嘅。如果唔怕身體負擔咧，蛋黃酥都可以，10蚊3個，好鬼抵買嘅，抵啊！12蚊都唔止聽朝啊！係啊，唔止淨係食到聽朝，通常星期六都係咁嘅，唔煮飯啊，跟住晏晝出去買嘢嘅。咁我哋都係計劃聽日去市場行下，因為都係西朗市場最好嘅，冇咩要啦，獵記都好食嘅，試下啦，買餃子。啱先我哋都已經想買啦，先頭喺門口紅記嗰度想買餃子雲吞嘅，但係咧剩低一隻口味。呢度係紫菜鮮肉雲吞，原先係幾錢啊？呢個唔知啊，降咗價都唔出奇啊！而家豬肉平咗咁多，係啊，真係平咗，真係好難得見到會降價真係嘅。原來咧元記呢度仲有埋堂食㗎，內切堂食喎。就係呢個啦，15蚊8毫喎，有碗鮮蝦蟹子雲吞麵喎，現場包、現場煮、現場食嗰種啊！抵買啊！我哋將佢嗰啲貨尾掃晒佢，因為佢唔係話包咗好多擺喺度嘅，我哋要咗3種口味，都係14蚊幾。而家哇啲消費真係平咗好多，唔係降價嗰種會直接寫上去。不過再嚟咧就係買完嗰啲餃子已經出翻太利嘅。大家睇下我哋越買越多，佢咧又買咗袋芒果啊！嚟到而家呢個時間差唔多5點半啊！市場呢度越嚟越多人喎，咁係嘅。正如我啱先所講咧，呢個市場係好大嘅。如果喺西關附近咧，我覺得呢度咧仲熱鬧過翻到去長壽東嗰邊嘅，真係嘅。咁又有室內又有戶外啊嘛。通常買荔枝咧，我哋會前邊個檔3蚊1斤，佢未必係面頭呢個㗎係嘛？後邊係6蚊，呢啲係3蚊。要問先得㗎，佢呢度係老細呢個幾錢斤啊？貴味幾錢啊？6蚊啊！呢個係6蚊係嘛？嗰個係貴味嚟嘅。咁呢邊咧就揀得舒服啲嚇。特價先係5蚊。特價先係5蚊，有啲散枝嗰啲，冇可能咁平嘅。呢個5個半係嘛？有頭5個半，冇頭5個半。即係就唔揀係。夠睇下幾多人？1零2斤。夠啦。好啦。經過不遠咧，我哋翻嚟寶華路啦。咁啱先講咪話呢度好多好嘢食嘅，譬如話有一心雞啦。咁然之後對面咧呢個方位近地鐵站嘅。又有寶華麵店啦，有冰室啦，然之後陳添記喺對面嘅。嗱咁嘅，佢哋呢度咧有2間陳咩添啊咩嘅2間，大家記住，一定係要前邊嗰個便利店隔離嗰間，
陳添記三個字。如果唔係呢三個字嘅組合咧，你係最好唔好意思啊，係有老翻嘅。咁甚至乎咧，如果你話啊，我都唔中意食呢啲，我要食牛火鍋，呢度都有。嗱，就係呢個啦，牛肉火鍋連鎖式佢嘅炒牛肉河粉係唔錯嘅，甚至乎對面呢度呢度仲有個五節茶樓添。當你見到呢塊路牌寶華路三個字咧，你行入去就啱啦。坐晒門口食嘅西關老字號陳添記就喺呢度啦。我哋咧嘅嘢食就到咗啦，咁啊講下價錢先。呢一個豬腸粉而家賣3蚊啊！啊，俾5蚊啦喎，5蚊啦！我食過2蚊定唔知3蚊，咁但係就係好食嘅，因為佢最好食咧就係個豉油嘅調味。咁第二個呢碗粥，呢個係艇仔粥嚟㗎係嘛？艇仔粥收幾錢啊？而家15蚊。以前係5蚊，後期係7蚊，我記得。好似係嘅，我同我阿叔證明我嚟食過。哋幾耐未嚟過。咁啊，最後咧就係呢個佢哋嘅招牌菜啦嚇。你其他唔食都問題唔大嘅，但係呢個咧你就唔食就真係都咁嘅，就係魚皮啦。而家賣緊27蚊一份嘅。佢表面咧係鋪滿呢啲花生粒，咁樣你要咁樣撈嘅，撈都係要擺低啦。係啊，懷舊美食之類要咁樣撈嘅。而家梗係多選擇啦。而家梗係食螺絲粉啦，係咪先？80都好少嘅。不過我係好中意佢哋啲花生嘅。咁啊再嚟咧，調味都幾好嘅，係抵人哋萬貴。老婆仲話佢以前食過27蚊嗰個年代，真係難得嘅。咁通常嚟到呢度咧，如果一個人咁計啊嚇，我嘅建議係唔好叫粥咯。尤其而家天氣咁熱，就真係不必啦。但係如果你話有得3個人咁計咧，或者2個人咧，呢一個選擇，呢個套餐嘅選擇係唔錯嘅。係以前都係食呢3個套餐，但係如果你係得1個人咧，就好似多咗少少。咁啊呢度而家咧總共要使47蚊嘅。試下豬腸粉先啦嚇。咁佢哋呢度豬腸粉，正如先頭所講啊，最精彩就係嗰個豉油，佢係有蒜香味嘅。始祖啦都叫。係。嗱，實話實說，粉咧唔係我哋經常見到嗰種嚟嘅，係呢種優粉嚟嘅。但係咧，佢個豉油真係好，似咩咧？似我哋食蝦咪要點嗰啲豉油嘅，有蒜蓉豉油咧，就係嗰種味，一模一樣嘅，就係咁簡簡單單嘅啦。咁同埋咧，我都知道嘅嚇，有好多人都話啲遊客生意冇以前咁好食。我同你講啊，我同你講喺廣州咧，銀遊客生意嗰檔嘢都係好食嘅。唔係應該係咁講。啲老字號喺廣州做飲食，你可以冠以冇以前咁好呢幾個字咧，就係好好噶啦。係啊，咁有幾個原因嘅。以前嘅選擇不多，而家選擇就多咗。而家多嘢食。係，而家多嘢食咗。咁啊以前未試過，第一次試永遠咧第一次試嗰啲好食噶啦，係咪先？呢個仲係一貫水準咯。係啊，都係用呢種粉同埋個豉油一樣係咁好食咯。呢個係冇變過嘅。同埋佢會切到好大碌咯。攞嚟整豉油雞㗎。係嘛？我話快啲食埋個腸粉先嚇。接落嚟就梗係試下魚皮啦。嗱，換個角度，光啲再睇清楚，有葱，有炸花生粒，有呢啲辣椒圈。咁下邊係豉油嚟嘅，仲有芫茜、葱白、葱段都有嘅。咁下邊有少量嘅芝麻，感覺上份量係多過以前嘅。即係曾經有一段時間咧，就點講啊？嗰陣其實啱啱廣州旅遊業開始蓬勃嘅時候啊，咁啊遊客多咗啊，少咗或者個比例咧低咗本地客，咁啊廣州人都係咁啊，有時真係好鬼得意。啲遊客一多，啲鋪頭咧又還要咁嘅，咁啊見仁見智啦。天氣熱啊，呢啲鋪頭啊，梗係差啲啊。當你成抽魚皮夾喺等落個口嘅時候咧，嗰種爽嘅程度咧，仲係保持到以前嗰種感覺嘅。點解佢賣得咁貴咧？一來就梗係品牌加成啦，第二咧其實都真係好多功夫嘅。我要將嗰啲魚皮整咗出嚟。咁如果我冇搞錯咧，應該係用鯪魚皮嘅係嘛？咁啊鯪魚其實都鯪魚其實都唔算話貴價貨，但係咧最值錢咧就係個手工。以前聽阿師傅講，佢每朝早起身就喺度整啲魚皮，好辛苦啊！咁啊而家梗係開心啦，退休係嘛？咁同埋咧喺廣州天河，我真係唔知，我淨係知道喺
北京路好似有，同埋喺永慶坊有個 food court 都有，就有佢哋陳天記魚皮，佢就係總店攞過去嗰邊賣嘅。咁真係你去到好遠咧，係冇辦法食得到。咁所以咧，你話翻到嚟廣州有咩係必試嘅咧？我覺得呢個係一個，因為其他嘅嘢咧，你喺其他地方都可以食到差唔多或者與之不敵嘅。至於呢個咧，一係你翻去順德咯，嗬，捐窿捐罅嗰種喎。老婆仲話攞翻俾個女食，因為佢中意食嘅。佢中意食咩？咁啊食咗幾多花生咁樣食埋佢都冇幾多。不過咧，天氣炎熱，過到嚟食魚皮咧，就確實真係辛苦啲嘅。咁同埋咧，始終係舊屋啊，咁佢裏邊嗰啲冷氣咧就不是太勁嘅。真係好味。有啲不知名嘅品牌我都食過嘅。有時喺酒樓食唔到。食唔到，真係食唔到。酒樓都廿幾蚊碟嘅。都廿幾蚊，但係都唔平啊。同埋好似佢哋師傅咧，佢唔會話好似我講。唔會話一早做晒，佢差唔多晚咁上下又會再做一批出嚟。同埋唔知大家有冇發現咧，佢有但係不多嘅薑絲。有時候咧薑絲太多咧，因為冚咗嗰啲腥味。佢應該用另外一種方法令到啲腥味冇咁濃。但又唔係話落啲日本芥辣嗰啲係傻嘅咩？係咪？冇。嗱2個人嘅份量咧，真係啱啱好嘅。咁剩低啲碗粥咧就我㗎啦嚇。裏邊呢啲應該係油炸鬼浸腍咗嘅，有花生碎啊頂㗎啦，有叉燒，我呢個魚片嚟嘅係有叉燒嘅，西關食碗艇仔粥啊，食個順德魚皮咁咪正啦嚇。唔知係咪我食咗魚皮再食呢個粥咧？我覺得個粥係冇味，我覺得應該係嘅，係即係至少佢唔會好濃味嘅，係咪？買咗幾斤啊！咁如果咧，觀眾問我翻到嚟廣州邊個地鐵站附近最多嘢食咧？我真係力推就係呢一個長壽路地鐵站啊！喺西關啦。咁啊，黃沙都 OK 嘅，但係黃沙咧就更捐窿捐罅嘅，同埋喺商場裏邊嘅，又可以食個咁靚嘅魚皮啦，甚至乎對面又有清心雞啦。你行到去下九路嗰度18浦路嗰度咧，你又可以食到歐城記麵啦，雙皮奶啦，非常多選擇。雲吞麵又有寶華麵店啦，哇！真係數到啊！仲有順記冰室啦，正啊，係啊。你行翻去嗰邊都好多。好少會有一條路係咁嘅地鐵站係咁集中，圍住附近行幾百米咁就揾得到嘅。係啊，我食埋啲粥先啊！嗱，粥就食晒啦，接落嚟就梗係試下個荔枝啦。呢度我哋總共使咗16蚊9毫啊，定19蚊6毫？19蚊6毫嘅。我都唔記得佢有冇講話咩，佢好似話貴味嘅，不過肯定唔係嘅。咁但係都係睇價錢行事嘅啫，係賣5蚊一斤，係咪5蚊啊？5蚊一斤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就叫我老細你幫我剪鬼埋佢啦，佢埋有幾粒爛嘅，我哋揀咗出嚟，咁就收5蚊半。咁啊冇咁甜，我老婆試過話，但係咧怕甜嗰啲咪好咯，係咪？係，即係你唔想食太甜嘅。其實有時候又幾矛盾嘅，食荔枝梗係想甜㗎嘛，咁但係太甜又唔敢食咁多喎，咁啊真係好似喺度試下呢個啦。荔枝味淡啲。但係新鮮係冇問題嘅。係啊。新鮮冇問題，好淡荔枝味，係。都係上次西朗嗰度嗰啲靚啊。嗰啲都一般啦。都一般啊，嗰啲都仲唔一般啊。嗰啲咧，夠肉唔夠爽。佢雖然話細核，佢呢隻係大核，但係咧佢咧粒核啲肉入邊唔會黃嘅，明唔明啊？嗱，佢夠水分啊嘛，呢隻荔枝。嗱，佢呢度都，睇唔睇到？係喎。佢係即係成粒肉都係白雪雪㗎嘛。哇！你一路搣一路飆汁出嚟㗎噃，就係少啲荔枝味啦。冇所謂啊，一分錢一分貨，五品都唔同咯。即係叫做雖然係缺點，但係又好似變成另外一個優點喎。你怕食得太甜嘅話，咁咯。好啦，咁啊，今集影片亦都係時候結束啦。而家啱啱夠6點，
我哋亦都係時候翻屋企攞啲嘢翻去俾個女食啦。咁啊，約定各位觀眾下集見㗎啦喎，拜拜啦！記得翻到嚟廣州第一站，翻嚟長壽路地鐵站就包冇錯㗎啦，拜拜。